咁多人走晒出嚟嘅，咩事啊？哎呀，你繼續講啦，雞就雞啦，你叫兩隻雞出嚟，大家對對話啦。快啲叫隻雞出嚟！聽唔聽到呢個慘叫聲啊？依家咧同大家食下花生先。話說呢個公務員咧同個老婆北上住酒店喎。依家好多人咧都興北上食嘢啊、玩啊、水療啊咁啦。不過大家唔好以為沖涼揼骨老婆響度就乜都得，住個酒店仲安排個小三住響隔離房咁都得。呢個哥哥仔唔單止係食過翻尋味，佢老婆話已經係第3次嘅第三者，即係食完又食，再食再食咯。呢個哥哥仔啊真係聰明啊！第1次已經俾個老婆發現咗啦，第2次又發現咗，第3次佢仲禮你佢死唔死啊？抵死啊！真係 book 響隔離房，以為最危險嘅地方係最安全，其實唔係嘅，係最危險嘅地方係最危險噶。借頭借路話頭痛肚痛乜痛都好，嗌老婆落去買藥，買得幾耐先得噶？佢咁醒目就唔好搞埋晒啲咁嘅嘢啦。3次都俾老婆發現，食下花生先。你同人哋講借藥借到人哋淨係得個老女人嗰間房嗰度咩事啊？你冇話叫我幫你攞嘅，一個男人收喺個女人間房唔係去搞嘢做乜嘢啊？你真係覺得你講得通啊？你唔好以為你講啲大話可以呃到我神總啊！已經俾你呃到唔會信你㗎啦！如果你收聲啊！一個男人喺個女人嘅房度咧就未必係乜嘢嘅，不過呢個男人就係有啲嘢啦，呃咗3次，梗係唔信你啦。第時你哋俾人偷食啦，我廢柴！今日其實呢種做到你咁遲都犀利，我試下同我陳生講睇你有冇面啊！咦，嗰個陳生係邊個咧？公務員請咗啲咁嘅人真係好笑，公咩務員啫你？辭職啦，廢柴！公務員唔可以叫雞嘅咩？做公務員做到你冇道德，搞完一次，第3隻雞啦，第3隻雞啦！第3隻俾人發現你抵死啦，咁蠢！依家隻雞約埋喺酒店講啊，勁啊！我仲要喺度，你都可以咁樣嘅。你啲男人真係自咁又唔可以話晒全部男人嘅。我哋上嚟，佢又跟埋嚟，你咪娶佢做老婆啦！咦，跟埋上嚟，即係唔係家鄉雞？哦，咁啊未必嘅，佢可能嘅意思跟埋上嚟酒店啫。臭雞係啲人，臭雞咯，哥哥叫嗰啲雞樓下食嗰啲啊！我攞咗個小三啊！喺呢度啊，唔想見人啊，同隻雞一樣30道房門啊！睇個死人樣啊！我已經見咗佢樣啦，又老又瘦咁樣，冇人腳咁樣去。最後搞到公安都上埋嚟喎，涉嫌嫖娼係可以拘留15日㗎。佢約埋隻雞喺度嘛，什麼樣情況？捉奸在房，咦？唔係張床，可能淨係寫悔過書嘅啫。哎呀，你繼續講啦，雞就雞啦，你叫兩隻雞出嚟，大家對對話啦。呢個時候狡辯係冇用㗎啦。你叫嗰隻雞嚟嘅，我叫佢出嚟，我叫佢出，叫佢喺度嘅嗰個係嚟嘅，我點叫佢出嚟啊？你隻雞有乜嘢啫？冇開個門啊！大陸叫雞係違法㗎，如果真係要叫雞，記住3大風險啊：法律、道德同老婆。食完花生啦，拜拜。